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咧就呢六架車啦，生日所以得翻出嚟嘅呢啲車，唔係應該係生日得出嚟，有啲廣告嘅，有呢架啦，呢架啦，呢架，我陣間會揾玻璃梯巴士，我唔理咩公司都好啦。今日有呢度嘅，因為我做 iPad 換咗。我首先介紹呢一架，唉死！喂，都幾難搞喎。睇下有啲嘢。呢架啦，咁你呢度咧就乜嘢都冇裝嘅，睇下咁嘅色，咁我拎啲嘢出嚟先。因為你收落都係一樣嘅，呢個就係藤袋啦，呢一高一矮，同埋點解我發現咗一樣嘢，就係點解呢度咧就冇白色嘅，點解呢度佢嗰個上層就有黑色嘅？唔係應該係冇黑色先。咁我望下個形狀先啦，大概上都冇問題。兩架嘢就會差唔多冇，兩架車就有啲問題。呢度咧就比較垂直啲，呢度就冇啦。咁我剩翻兩架車先。佢個車轆好似有啲問題，點解會係呢個嘅？呢架係玻璃梯巴士，然後就係到下一架。唔係，我講緊C646，呢個就係 SL2138，咁我擺喺度啦。咁呢一架咧，佢個型號就係 V/L， 佢咧個前咧就有廣告嘅，呢度咧除咗有，就係呢度咧就有，咁呢度咧都有嘅。玻璃梯巴士，呢個就冇廣告啦。
到下一個，你估係咩型號咧？答案就係、有下兩架仲靚。就係 V6X， 車牌就係 WY53。到下一架超級靚，個型號就係 MMC 啦。唔知你會估咩型號咧？答案係一架。咁我陣間先至講路線啦。呢度咧全部都係本，下一格就係 V6X 啊，下一格都係 V6X， 然後再下一格都靚嘅，都係全新嗰個。咪住先，呢一格咧唔係玻璃體巴士嚟嘅，要注意。273B 車埋 XA 係啦。咁我呢度咧就有幾格都係九巴嘅，有5格就係九巴啦，有1格就係陸運。咁你估下一格會唔會係陸運啦？答案就係、你估啊？答案就係陸運。咁我而家開始有邊幾架就係玻璃體巴士就係、答案就1架、2架。呢架俾廣告遮住咗，代佢有有4架5架。咁我而家就真係做得。呢一個就真係搞笑廢片。係啦，呢個咧都有廣告。同埋我想同你哋講一樣嘢，就係冇嘢。點解呢度有啲嘢喺度嘅？定還是？
繼續啦，頭先唔知有啲咩事啊。呢度咧就裝個聲啦，呢個又係。咁呢個咧，你估下我答案未啊？你喺留言度你喺留言度寫出嚟啊！我只可以俾一啲提示你，就係試係答過啊，定係未答？就係你估下，我答過定未答過？就呢個我幫你寫出嚟。我正常講晒啲車牌。我試下一齊玩先，我哋一齊玩應該就算。咁我而家試下分嗰啲人數先，呢個第一架，第二架，第三，第四，咁就咁樣分啦。就呢樣啦。佢話全港最大新能源巴士車隊，然後睇到啊，然後佢咧就有地方嘅，就係嗰啲車轆啦，都會換咗嘅。呢個寫幾多字？就係叫哇，睇唔清楚啊！呢個就係城市嘅簽名啦。咁呢個咧就講完啦，講完嘅咧就冇嘢講。哇！呢個仲難睇啊！需唔需要放到咁大咧？就係見到個67A 啫喎。佢個車就冇變啦。然後就到呢兩架就有啲特別啦，就兩啲嘢。兩架都係連，我話俾你聽邊度有錯，就呢度就連接少少，呢度都係連接少少。佢咧前面咧就有一 part 一樣嘅，然後咧就呢個一樣啦，然後就到呢度，佢都係咁樣嘅。咁後面咧？都係一樣嘅，咁後面就知道呢兩支嘅，咁到最後兩架，呢兩架，你攞首先用呢架先，因為呢架靚啲，唔使教埋靚仔啊。咁佢車轆太低嘅。哇，都幾靚，但係點解呢度咧佢咧個黐埋嘅？不過其實佢有粉紅色咧，呢度都唔寫嘅喎，乜嘢都唔寫。最特別嘅就係呢一度有乜嘢？下一架，呢個就換咗，呢架車牌係 UD3393，我換咗嗰個廣告，佢變翻做嘅綠運巴士。經常有人會玩呢個嘅，咁有啲車咧係可以喺人嘅吉他度。呢架，佢只係個牌唔一樣啫，然後就係呢架。呢三架，嗱有
呢個就係307支，呢個就係101支片。呢個呢個電話，呢個就係307支片，401支片，367支片，就係101支片。你應該知道個車牌，因為我影低咗最大嘅呢個已經。咁我今日嘅片拍到呢度咁多，拜拜。